今集介紹泰北兩樣必玩嘅傳統，大象庇護中心係我哋玩過最難忘嘅景點。去過咁多個旅程當中係超級難忘。仲有青媽更加半個鐘車程以內嘅超正 cafe， 入住 IG 超人氣嘅住宿，竟然同想象中有好大落差。之後我就，但係佢係咪真係去到好恐怖咧？又未至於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沙朗啊！我哋琴日咧就入住咗湄林區山上面一個與世隔絕嘅 villa， 係咪好靚啊？我哋今日咧就會出發咧去湄林區附近嘅景點啊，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好想去嘅大象庇護中心，可以幫大笨象沖涼，同埋附近咧係有好多靚嘅 cafe 啦。我哋沿路一路經過咧，仲會去一個小村落，嗰度都係一個新興好有人氣嘅住宿啦、景點啦、村落啦，係好特別嘅。咁啊，依家大概搭40分鐘嘅車咧，就可以去到一個大象庇護中心嘅。其實算係近嘅，只不過呢度山路多，所以個預嘅時間要多少少啦。咁我哋呢一日咧出發嘅路線咧，會由湄林玩到去湄安噶。咁其中咧喺湄林咧，其實周邊係有非常之多嘅大象庇護中心。我哋琴晚就住喺湄林區，不過大家一樣可以揀翻由青媽市中心出發嘅，甚至可以入住我哋上一集介紹嘅微燈區，其實都1個鐘車程啫。咁其實都好方便噶。青媽好多山路咧，其實都幾難揸噶，亦都係點解我哋揀包車嘅原因。咁我哋翻上集我哋介紹過嘅包車公司。我哋大象中心啊到咗，喺呢度買飛，然後入去。我哋有得換衫啦，然後呢度有 locker， 呢度有提供麻質嘅服裝俾大家更換嘅。呢度有啲拖鞋啊，成啊，有草帽噶。哇！Hello， 咁啊，接觸大象之前啊，我哋係要上堂噶。咁呢一度嘅飼養員咧就會同我哋講大象嘅習性。而家我哋幫 show 啲啲。How is mean you want the elephant brain stop？ 咁呢個動物嘅呢度嘅大笨象咧就唔使好似以前一樣啊，做啲粗重嘢啦。咁建立呢個大象照顧之家，其實係希望佢哋可以透過適量同人類嘅接觸啊。咁對於佢哋之後身體檢查啊，我哋人嘅照顧咧係唔驚嘅。呢個大笨象嘅神父咁幫佢哋沖涼 ，rub 佢 body， 幫佢洗腳趾啊！哦，有咩嚟㗎？咩嚟㗎？ From the nature， 甜咯。 Malika，not lady boy，they male，they male。同性嘅，但係佢呢個象係 Everybody 比較 knows in one day，the elephant is 屙緊 moving。屎啊佢！大便，they move around 10 times，10 times per day。When they move，而家大家去泰國咧，其實已經好少騎大笨象啦。咁但係其實喺泰北方面啦，仲有好多大象咧係要嚟做啲粗重嘢㗎。咁呢一啲咧被圈養嘅大笨象咧，其實已經失去咗野外求生能力㗎。而如果將佢哋野放嘅話咧，係非常之危險㗎。喺大笨象被奴役同野放之間咧，中間有個出路啊，就係呢一啲大象照顧之家啦。哦， everyone follow me 呢個 please。Little Elephant 啊，佢係一個 special gender 嘅象仔嚟嘅，象，佢都唔係象仔。哇，好有壓迫感啊，好勁啊 Forte，scrub。 ！I hate this。Harder。哇，可以洗後腳喎。你摸佢啊！哦，少少啊，笑啊！佢偷食啊！學完點樣幫佢哋沖涼之後咧，我哋就出發去散步啦。地下好多 BB， 一路行一路我搞唔掂喎，大家有避雷，食緊樹葉啊！ One，OK，放鬆，放鬆。你ไปนั่งอย่างนั้นเลยวิษณุเดี๋ยวช้างตกใจตะลึกตึ๊ด 放鬆。哇，好大隻啊！佢霸晒我。放鬆。放鬆。OK。搶啊搶，掛住。OK。你食緊2嚿仲搶？嚇？冇晒啦。
個園區就唔算大，但係佢哋會有一片咧屬於呢一群大象嘅草地，佢哋夜晚就會喺度休息㗎啦。Banana， 哇 very big， 好 cute。呢個風艇咯。哦，你俾大笨象撞個骨折喎！啲象仔真係超得意，我係第一次見咁細隻大笨象㗎。 ดูว่าดูทีได้น้อยนี่มันไม่กลัวช้างเลยเฮ้ยมันวิ่งใส่นี่นั่นน่ะ posing action 好開心啊！我哋落水玩啊！落水玩嗰開頭其實都好擔心啲水唔乾淨啊，因為我一遇到唔乾淨嘅水，我就會皮膚敏感㗎啦。Frankie 幫佢沖涼。ไป好啲 good job 好嘢好嘢但係你見到咧，佢哋全部都好 enjoy 啊，攤晒喺條河度，其實好開心啊！嗰日真係玩得，我都忍唔住要落水啦。但係條河其實比我想象中乾淨嘅，我都冇痕啊、敏感嗰啲。Can you eat the shampoo? The spoon. Yeah. Oh yeah. It's poo poo. 老婆，你後邊嗰隻 poo poo 緊啊！哇！啲象象，好開心啊！你睇佢幾開心，快啲啦！呢位員工係冇乜力㗎，呢位員工係冇乜力㗎，冇抱㗎。玩泥漿肉啊，好搞笑！呢個真係玩得好開心啊！係我玩過咁多次泰國啊，玩得最開心嘅一次。呢度係有得沖涼嘅，咁我就唔驚換完啲衫冇。有好多毛巾啦，可以 free to use 嘅啲衫啊毛巾。我哋一換好衫出嚟食嘢啦。佢哋嗰邊係淨係餵嘢食嘅啫，咁我覺得體驗冇咁完全咯。但係佢哋好好㗎，有賣嘢食㗎，睇水果咁樣啦。我哋喺度食埋 lunch 咯。 Very delicious. Yeah. 由10點鐘去到12點鐘啊嘛，咁就包咗喺呢個時段入邊。其實你話係咪同象嘅時間好多咧？我覺得即係課體驗嚟講係足夠嘅，但係如果可能課親我體驗嘅話，會覺得有少少唔夠喉。去過咁多個旅程當中係超級難忘。Frankie 係咪最難忘啊？好開心啊！好開心，係真係好開心嘅一個體驗嚟。除咗啱啱嘅保育園之外，我仲非常之推介一個全新嘅綠色地標啊！我哋依家去到呢一個咧，係一個古樹園嚟噶，好似有少少阿凡達嘅感覺，係咪啊？哇，好特別啊！呢度唔係一個普通嘅公園，佢係全泰國第一座嘅古樹博物館嚟㗎。呢度收集咗2000棵巨型古樹，好多樹木嘅樹齡咧都係超過幾百年㗎，甚至有部分係聲稱去到400至500年㗎。我又睇到啲樹係個形狀嘅樹根係好特別嘅，好靚啊！好唔似泰國啊呢度。我哋呢個夏天嚟啊，真係天氣好熱啊，超過36度，有啲水舒服嘅。但係一行近林蔭或者水邊，就即刻 feel 到好涼爽啊！因為古樹上面仲有千秋㗎，咁附近咧仲有一啲台凳添㗎喎，仲有最正嘅咧就係呢一間 cafe 啦。即今日35度，係體感40度，所以呢個樹木園雖然咧都係涼少少嘅，但係冇辦法，冇人再行咗5分鐘，好靚啊！影咗兩張相，衝翻入嚟呢間 cafe， 呢間 cafe 幾舒服。呢間係古樹園入邊嘅 cafe 真係好正，因為周圍都係透明嘅玻璃啦，望到出邊咧係綠油油一片，係非常之好 view 嘅，同埋最緊要冷氣夠大。有啲麵包啊、cake 啊，簡單嘅輕食啦。嘢飲方面啲架撐各方面咧都幾認真嘅嚇，同埋都嘢飲好飲嘅。
都係呢啲咁凍嘅嘢飲同埋咖啡啱。 I still not very hungry. 啱啱其實有傾呢個 Elephant Shelter 其實係咪一個真正嘅 shelter 咧？因為其實咧睇翻 Google 評分啦，有啲人咧其實係對於佢哋仲會落指令俾啲動物啊，同埋嗰啲動物其實佢係有佢指定嘅活動嘅地方嘅。咁其實佢哋覺得係唔係咁好，佢都覺得呢種用嚟叫圈養。喺清邁嘅好多所謂嘅保育園啦，以前其實係大象營嚟嘅，咁純粹係為咗迎合依家保護動物嘅風氣咧，先至開始轉型嘅啫。咁事實上咧，國際公認最好嘅大象保護區咧，一早已經做到完全零接觸噶啦。咁我去完呢個大象保育園之後，其實我出嚟之後都諗咗好耐。作為 content creator， 真係責任去確保自己分享嘅嘢係啱嘅，係正確嘅。咁我問個導遊啦，咁其實導遊阿 Ken 就話，咁其實已經比起一般咧，佢哋傳統對待大笨象已經好咗好多噶啦。咁呢啲庇護中心咧，其實咧佢哋都要營運嘅，佢某程度上咧都需要令到啲遊客開心啦，所以一啲基本嘅互動咧係需要嘅。原來仲有一個重點嘅就係點解唔放翻啲大笨象去野外咧？喺泰國政府咧其實係唔中意啲大象去野外嘅，因為佢哋其實係會造成好多個破壞，闖入人哋嘅屋企啊，推翻成架貨車啊。網上見到啲片都會見到咧，佢哋其實係會 damage 一啲嘢嘅。咁佢哋揾地方覓食啦，咁象群要遷移啊，要活動啊，其實佢哋需要大嘅空間啦。咁反而係冇好好地去規劃一個地方俾佢哋咧，反而係更加麻煩。所以呢個方法，我諗對於遊客或者對於一啲庇護中心嚟講，已經算係一個最好嘅結果。咁當然啦，唔同嘅庇護中心咧有唔同嘅方法啦。一啲基本嘅指令或者基本嘅互動，如果對象唔係有太大嘅負擔，佢哋都會覺得係一個 win-win 嘅一個方式咁樣咯。有同樣去過呢一啲保育園嘅朋友咧，都提醒我，如果想知道佢哋有冇虐待大象啦，可以留意翻2點啊。大象身上面有冇一啲新嘅傷痕啊，同埋留意翻丈夫手上面有冇拎住一啲尖鋭嘅工具。So far我哋啱啱參觀嘅呢一間咧，其實都冇乜問題，所以我都終於放寬心啦，好開心啊！佢睇啲相，佢哋個象鼻係咁樣呢話。我最中意清邁嘅一點咧，就係佢好多 cafe 咧都有唔同嘅主題啊，好似我哋琴日咁啦，有飛機主題啦，有顛倒屋啦，仲有一個超大嘅打卡瀑布園區。但係今日咧就去一間咧可以做手作嘅 cafe 啦。呢度係一個融合咗泰國傳統青瓷工藝啦，同埋當代藝術同埋自然靚景 cafe 嘅地方啊！咁一入到門口啦，就會見到呢一度咧有好多嘅傳統好靚嘅青瓷作品啊，全部都係翠綠嘅釉色，加上非常之精緻嘅畫工。咁亦都可以揀一啲好有質感嘅手信啊，例如一啲茶具啊、香薰燭台啊、一啲器皿等等嘅。Earl Grey White Tea 蠟燭。小手工藝係啊，好靚啊！入邊呢個展示空間咧，都係極度奢華啦，有少少好似皇宮嘅感覺啊！我覺得佢真係好成功去將一個廠房轉型到一個打卡點。大家細睇呢泰國青瓷作品嘅時候，係咪覺得同中國嘅青瓷好似呢？原來佢真係同中國有淵源㗎。話說喺13世紀嘅素可泰王朝啊，當時嘅泰國國王咧，特別喺中國咧請咗一批頂級嘅陶瓷工匠咧過嚟泰國傳授呢個秘笈。咁呢一批師傅嚟到之後咧，發覺泰國嘅泥土係好特別啦，所以用咗當地嘅獨特植物草木灰去做釉料，做咗呢種咧咁特別嘅瓷器啊，咁就叫做宋卡洛。後嚟喺蘭納王朝咧，就將呢種技術移師到去清邁。咁呢一間 cafe 我覺得係非常之用心營運啊！我唔知點解咁少人啊，咁但係我覺得係好值得大家嚟嘅。好癲啊！呢度嘅甜品咧係用呢度嘅陶瓷咧去 serve 噶，幾靚啊！正常嗰啲熟食啊、蝦嘅米粉啊，我覺得都有。有啲簡單少少嘅。我上網見到係有 workshop 嘅，但係我唔知嗰啲時間係點樣，唔係好睇到嘅資料。原來有啦，原來有半日同埋全日嘅，咁可以玩，直情係可以玩埋整嘢喎。
你可以揀唔同動物，然後上色咯。畫筆我都擺低咗好多年嘅啦，你叫我畫畫，我依家都唔識畫，咁所以揀咗個最簡單嘅款式啦。為咗紀念我哋今日象獎之旅，我整咗隻小象象。店家會即場提供顏料畫筆俾你，咁就可以一邊喺度食嘢啦，又一邊可以慢慢畫啊。Frankie 好食嘅，我就係好畫畫，呢個咪擺低佢嘅最好嘅方法。哇！你日食咖喱麵嘅呢條友，點解你唔試下其他嘢嘅？好食啊，咖喱麵係嘛？睇啲工序畫就好容易啊，到自己畫嗰陣時咧，真係手忙腳亂啦。咁細支畫筆咧，要好似佢哋咁畫啲咁靚嘅線條出嚟，真係非常之有難度。不過咁精緻嘅甜品咧，價錢方面真係唔平啊！好似呢一個 set 咧，其實都要100蚊㗎。之前有一路忍住唔食芒果糯米飯，就係想揾一個好啲嘅地方去食呢一件事。唔錯唔錯，有 feel 有 feel 呢度。我哋食緊嘢嘅時候咧，店家就幫手搽翻一層 coating 喺度，咁啊一邊等乾一邊食嘢啦。乾咗之後就可以即場拎走你嘅作品，將泰北嘅工藝帶翻香港啊！如果唔係由古樹園出發嘅話咧，由青馬市中心揸半個鐘車咧都可以到呢度噶。咁呢一晚入住嘅住宿咧非常之有特色啊，喺一個山林入邊嘅1個鐘車程啦，而且要揸上山啊，比較考技巧，而且需要租4驅車。哇！終於嚟到呢度，呢度真係唔簡單，因為呢度啲路咧係好複雜，好難揸噶。唉，就係門口呢條路，我諗難到90% 香港人。我知呢度有好靚嘅住宿，但我估唔到呢個餐廳咧都係咁靚嘅喎。其實周圍環境真係一片樹林啊，咩都冇噶附近。Frankie 話呢度仲差卡過琴日嗰間。鬼叫你同我一齊咩？呢度其實本身係網上面見到一個幾特別嘅住宿，然後發現佢喺 IG 嘅一個好紅嘅景點嚟，即係都有幾多 IG 人特登嚟呢度影嘢啊成。我自己睇中嘅唔係呢一點，係因為佢本身呢度真係好寧靜，佢一個隔離嗰條村咧係我哋聽日會去嘅地方啦，嗰個叫美金捧村啊嗰條，咁嗰條村係好 chill 好 relax 係好好 feel 嘅，你會中意。你平時就係嫌我啲旅行太長啊嘛，啱啱 Frankie？係裝逼。我盡量都希望可以10點幾11點先 check out 啦，盡量咁啊唔想太辛苦。嚟到清邁係應該要度假㗎。咁啱 check in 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俾咗佢哋個 menu 我哋睇啦，就揀咗聽朝早餐同埋今晚食嘅嘢。咁其實呢度咧都有啲幾誇張嘅 set 嘅，有冇見到啊？和牛 set 啊，燒烤 set 啊，shabu shabu。佢都有啲阿拉卡單嗌嘅，普通嘅冬陰功啊、咖喱啊、單點嘅 menu 咁，都幾得意。哇！我哋嘅住宿究竟係點嘅咧？好期待。究竟我哋嘅住宿喺邊咧？嗰度係一個雀籠，我有諗過住嗰間。
一去到間酒店咧，呢個人咩都唔講就走去影嘢啦。酒店一定佢係好滿意啊！我哋今晚嘅住宿好浮誇。呢度日頭咧，其實就唔多蚊嘅，就算喺出面沖涼啊或者浸浴咧都 OK 嘅。但係真係唔好喺傍晚時分做呢一件事啦。傍晚時分啲蚊就開始出沒噶啦，仲有啲昆蟲都係啊。夜晚更加唔好浸添。呢度附近真係一個森林嚟噶。我最欣賞嘅房入邊咧都打理得幾企理幾乾淨噶，同埋雖然係近森林啦，但係佢真係可以做到入邊咧係一隻蚊啊一隻小昆蟲都冇嘅。咁住宿呢邊咧都好貼心咁提供蚊怕水，咁大家就可以盡情玩啦。最正喺呢個按摩池邊啊，竟然有一箱咁樣嘅凍飲啊，真係浸完再飲好爽。好原始咁沖涼喺度，對住個森林咁樣沖涼真係未試過。呢間民宿嘅老闆咧就好中意貓噶，呢度養咗咧一共19隻貓啊，2隻，哇，有2隻豹貓喎，原來仲喺呢度食個晚餐先，呢度好好 feel 係咪啊？我本身咧其實好想影好多個環境，住宿環境幾靚，但係我覺得要留翻少神秘感俾大家。我有陣時掛住影咧，其實我自己 enjoy 唔到，我只係好似表演咁俾大家睇。所以我覺得有陣時咧做 YouTuber 有個位就係你掛住影嘢，其實你根本 enjoy 唔到。所以我會寧願真係花多啲時間去陪阿 Frankie 啊，一齊 enjoy 下個環境啊 ，hea 下，真係去一個真正放鬆嘅假期。我先講到俾大家聽，其實呢度係幾咁正，係咪 Let's try。你好驚，唔知點算，因為我同 Frankie 都唔係好食得辣。我係唔食得辣，但係佢係會舐嘢。好彩我哋有帶一支好好用嘅嘢。史密達。咩史密達？史密達啊嘛。哦，人哋唔係叫史密達。試一粒先，唔好飲個湯。我哋齋食咁樣睇下得唔得？可能。Frankie，你覺得今次嘅旅行點啊？冇咗嗰種操勞嘅感覺。仲見到太陽，翻到酒店真係好開心。仲可以喺酒店度 hea，係咪好少啊？係好食嘅。如果辣得嚟好食嘅話，我都會盡量食。呢個係唔辣嘅。嗯。奇怪，點解呢度會無啦啦有 pizza 嘅咧？滾得滯。嗯。咁我都唔想俾太多幻想俾大家，因為呢類型嘅住宿咧，其實有個真相就係出面真係好多昆蟲啊！因為始終都係山上面啦，咁周圍咧本身已經多昆蟲嘅，加埋啲乜嘢咧？燈係啦，出邊有好多 decoration 啦，係啊，睇上係好靚，但係事實就係夜晚咧，基本上6、7點打後咧，啲昆蟲開始聚集，咁就會黐晒啲玻璃度。基本上咧，你唔出去還有之可啊嚇！一出去你就會 V 哇鬼叫。啱啱我哋咧就喺餐廳嗰度食完飯，行翻嚟間房啦。咁呢個過程當中咧，條走廊都冇乜嘢嘅，但係一翻到房門口咧，哇！一堆嘢喺度飛緊，之後我就即係 Frankie 話係蟬嚟嘅，佢係冇害嘅昆蟲嚟嘅，但係都真係好恐怖啊嘛，大佬啊，好大隻啊，同埋山上面嗰啲昆蟲唔係一般嘅 size 嚟嘅，我只可以講。同埋咧，如果大家想浸浴嘅話咧，最好真係 check in 咗嘅時候就即刻浸啊，因為夜晚你冇可能浸到啊。但係佢係咪真係去到好恐怖咧？又未至於嘅。如果你入黑嘅時候匿翻入房嘅話咧，基本上都冇乜問題嘅。我覺得係要講翻個真相俾大家聽，唔好大家見到哇 IG 打卡好靚啊就衝過去。係啊，哇一片狼藉啊，係點樣㗎？琴日係啊，有啲蜜蜂仔啊。想像係美好，現實係骨感㗎。我肚仔有啲頂唔順啊！你係咪驚賴屎啊？
一早起身就跑過嚟喎佢，你琴日有冇見到佢啊？唔係啊，我冇見到佢嘅。呢度簡直係貓酒店，好搞笑啊！你睇下仲有一隻啊，圍住我哋。酒店提供嘅早餐咧係非常之豐富，根本就可以當係午餐咁食。我未見過一朝早竟然可以有咁大個菠蘿炒飯。唔記得咗雞唔知乜鬼雞嘅湯飯。之後去隔離嘅文青小村咧，淨係飲下嘢都夠啦。今朝我哋一早食完早餐啦，我哋今日就會去薇金圃村啦。咁我哋留翻下一集再介紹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哋嘅片嘅話，或者中意我哋呈現咁真實嘅景點啊住宿嘅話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佢叫啦，泰國飛包都係喵嘅咩？鴨，咦，好開心啊！好傻啊你！冇啦，冇啦，真係冇啦。好可愛嘅，即係會跟你跑㗎。下集帶大家去清邁最紅嘅景點同埋打卡餐廳。清邁可以好地，亦都可以好正㗎。仲會介紹一個大家熟悉而隱藏嘅景點，同埋必買手信。如果你中意呢個行程，但又唔想 plan 得咁辛苦，可以喺片嘅下面，又或者撳暫停，喺左下角咧就揾到一個購物嘅標誌，可以單次購買我嘅行程表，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。行程指南50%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噶。想支持我嘅創作，可以加入成為會員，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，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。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格。包時間班次、有用連結、餐廳介紹、使費預算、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。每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換案內同埋 Google Map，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。